2號咧，聽日咧係呢一個馬德里嘅建成節啊，所以咧佢哋會有慶祝活動嘅，但係可能佢會噴泉咧，今日星期日，所以你見到好多當地嘅人咧，佢着啲衫，咁啊一樣照舊嘅啫，你都係可以同佢影相嘅。一陣間我哋搭7個字。Hello, hello. Hola, hola, hola. Hola, hola. Hola, hola.啲咪棘住咗啲人入唔到嚟啊！所以而家呢個皇宮係當地從17月之後重新做經營，173年第一個入住嘅皇帝叫做卡洛斯3世就住喺呢個地方。所以而家呢個皇宮都係我呢種。點解叫三大皇宮？係因為而家頭先我講嗰3間皇宮冇受2次大戰戰爭冇破。佢其實仲有其他嘅部分，但係部分有啲開放，有啲唔開放。咁呢個係做開放咁多年嘅開放，係因為佢做出嚟。
啊，唔使遮格金，唔好遮個牌就係咁，得啦。¿Qué pasó? No sé nada de una que otra. Yes。哦，真係擠迫，好擠迫。小心啊！因為工作人員俾湯，因為我都講咧，其實1點半之後佢唔接團嘅。而家呢啲係額外俾我哋，因為佢。Dice así, los cochinillos serranos que en estas tierras se crían es un sabroso manjar que rellena y catiforra. Por ustedes, buen provecho. Sí,
sé. Javi está sirviendo también.哇！啲肉好嫩啊，要啊幾嫩。捐生小地。咩嚟㗎呢嚿？耳仔，耳仔啊！哇！豬耳。哇！唔係喎，你個喺個影像裏邊，你嗰幾似個豬頭喎。咁我話豬眼。3嘅時候睇住司機睇佢識唔識嘅人，佢15分嚟到真係啱啱好，因為15分嚟到最重要就係對面咧嗰個警車走咗，咁佢就唔使理㗎啦。總之有人敲窗問嘢咧，就扮聾扮啞得㗎啦，咪死揼喺度咯，揼到15分鐘咯。呢個已經唔算犀利啦，有啲踩埋一單輪車啊，有陣時可能一車咁出嚟。